好啦，咁啊，哇！今日嚟到呢一度都係咁講，同朋友睇樓，咁樣咧就因為都好耐冇出片啦，因為去咗歐洲都成2個月有多，咁啱啱翻嚟啦，咁適逢有幾個朋友想睇下樓，咁既然咁不如拍下啦。咁呢度咧都係叫做咩金海樂啊，咁我見到環境都唔錯，咁啊所以呢度嚟逛逛。不過呢個小區就唔係好大嘅啫，咁但係咧樓區與樓區之間咧，我見到咧都幾有距離嘅，即係唔係話好有呢個壓迫感，都幾新淨嘅。望落去都我覺得，咦都唔錯噃，所以又影下啦。好，一陣上樓上邊咧，再影個睇下環境入邊係點樣嘅。喂，好啦，今日咧我朋友就睇呢一間啊，咁而呢一間咧就大概係89萬，呢個方向咧就係呢個大細嘅面積嘅110平啊。喂，睇個廚房先啦，廚房咧望落去咧好光猛嘅，咁咧依然咧一樣咧個露台仔又放下啲雪櫃啦嚇，呢個燃氣爐咁，我都冇光猛喎。呢個咧好似係頂樓下一個，佢哋俗稱嘅鳳凰樓層啊，係冇錯。咁呢個廚房都幾光猛 ，OK 噶，都幾大唔錯。好啦，睇翻個廳啦，我最中意睇廳。咁廳咧，哇！呢張咁嘅凳都幾靚仔喎，要黑白色嘅唔錯。咁呢度啦，咁呢個開間應該有3米幾4米，我唔識噶，其實我都吹下啫。蘇花咁上下啦，我估啊。好啦，咁啊呢度就係咁啦，望出去，呢度就包埋啲眼見所有嘢啦，櫃嗰啲嘢。咁啊好啦，望到嚟出邊呢度啦，望落去都幾開揚喎。位置都幾闊喎。剛才咧我入邊係冇開燈嘅，咁證明呢度咧陽光係足夠。哇，都望到好遠啊，望到。咁樓與樓之間嘅距離都有翻咁上下啦。呢度係幾多樓啊？24樓啊？係啦，24樓啊。咁啊有晒呢啲去水位啦，將來擺洗衣機啊啲嘢啦。呢個露台都幾闊喎，都幾深嘅呢個露台。都幾深。變咗擺嘢都幾好。好啦，睇完個露台之後咧，哇！睇到呢個咁嘅可以擺65寸啊電視啊，咁望個距離都幾好啊，張梳化咁已經睇到過去。哇！啲全新嗰啲嘢其實都好。入到呢一度咧，咁就首先睇個廁所啦。咁廁所嘅簡介一半個玻璃，哇！沖涼咪濕晒呢度。如果呢個沖涼咪濕晒咯，咁應該我又要整翻咯。咁都叫市正加企理嘅。呢個就細房啦，哇，好光猛啊！曬落嚟，可能埲牆有白色，跟住咧就相當之光猛。都唔係好大嘅咋間房。咁可到擺到個雙人床啦，我估1.5嗰啲啦，加個櫃咁應該都full晒。好啦，一嚟到呢度，睇埋細房先。咁呢度係另外一個細房啦。咁細得嚟咧，比之前嗰個又要大啲嘅。依然都係光猛。其實呢度全部都光猛嘅，佢由廳到房都係光猛嘅。預留晒啲位俾你裝冷氣啊啲嘢啦。又係點5床，點8床都得嘅，可能會窄少少咯。又可以擺到個櫃都 OK 啦。好啦，就去翻呢個叫主人啦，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一入嚟就望住咗呢個廁所啊。咁啊廁所咧，咦爭個浴瓶喎，爭個浴瓶喎呢度。不過教都好簡單嘅啫，亦唔係好所使費。咁至於間房就中規中矩啦，話晒擺一3房2廁，咁你唔通要好大個房咩？冇可能啦，係咪先？咁就喺呢度嚟計算咧，就 OK 嘅，唔錯嘅，我覺得。呢度最吸引嘅地方咧，好光猛啊！你知啊，我呢個人好似
陰氣過重啊，吸翻啲陽氣會好啲。咁呢個窗話，原來呢度可以去到咁樣嘅，今邊更加光猛添。呢間房都唔細㗎，點8床完全冇問題啦。2.0都得啊，加埋個櫃都好舒服嘅，唔細嘅呢個房。好啦，咁啊而家現在我眼見咧差唔多都睇晒咁滯㗎啦，要睇嘅嘢都咁好啦，暫時去到呢度先，有機會嘅再影個俾大家睇下。OK，拜拜。